日同大家一齊用花泥同新鮮聖誕蟲嚟砌一棵聖誕樹。Hello， 我係 Let Hope Bloom 嘅 Clara， 今日會同大家用新鮮嘅聖誕蟲去砌一個聖誕樹出嚟嘅。好，先介紹一下今日需要用到嘅材料先。我哋有荷蘭新鮮嘅聖誕蟲啦，然之後聖誕樹上面嘅 decoration， 我哋今日會用到一啲檸檬乾片啦、松果、棉花、用麻繩綁好咗嘅肉桂條、橡果實，同埋一啲乾咗嘅一啲果實。然之後我哋可以用膠水，或者如果你有熱熔膠槍都可以用熱熔膠槍比較方便嘅。聖誕樹個底呢，我哋會預備咗一個花盆啦。然之後花泥我哋準備咗兩件嘅，一個係雪糕筒型嘅花泥做聖誕樹個頂啦，然之後一個方形嘅花泥係我哋做聖誕樹嗰個 base 嘅。然後仲有一啲剪短咗嘅竹籤，咁我剪咗4條短嘅，咁我嚟 connect 上下個聖誕樹個花泥嘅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嚟浸濕咗個花泥先，雪糕筒花泥。咁我哋準備一盆水啦，咁我預嘅水嘅高度係同個雪糕筒嘅高度係高，個水係要高過個雪糕筒嘅。咁我哋浸花泥嘅時候咧，就將個花泥就咁擺喺水上面，由佢自然沉降，慢慢吸水，千祈唔好用手壓落去。咁如果用手壓落去嘅話咧，花泥吸水嘅情況就唔係咁理想啦。咁由佢自己自然沉降，大概5分鐘左右咧，佢就可以成個花泥吸晒水噶啦。喺浸緊個雪糕筒花泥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同時間準備個聖誕樹個 base 嘅花泥嘅。咁我哋有方形嘅花泥啦，有個花盆啦。咁我哋要度個 size， 要將個花泥放入呢個圓形嘅花盆。咁我就先將嗰個花盆倒轉啦，輕輕壓一壓，壓咗個花盆嘅圓形入去啦。咁我就大概知道我要切個位置喺邊度啦。咁我哋可以用一把餐刀，冇花泥都可以用餐刀，或者甚至實淨啲嘅膠刀咧，其實都可以切到呢個花泥噶啦。咁呢個花泥咧唔需要一定浸水，因為喺個 base 度佢係插唔到嗰個聖誕樹嘅。咁樣我哋咧頭先切咗個圓形啦，我哋就跟翻住頭先嗰個圓形嚟切。留意翻我咧，我盡量係向斜切入去嘅，因為個花盆咧係圓形同埋有少少向內收嘅佢入邊，咁所以咧都盡量向入切。好，咁我哋將個花泥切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去個花盆入邊。就算突出咗少少都唔緊要嘅，咁你突出咗少少，陣間可以同個圓錐形、雪糕筒形嘅花泥可以 connect 埋一齊咧。陣間插聖誕蟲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遮住咗佢突出嚟嘅位置嘅。好，咁我哋將頭先雪糕筒形嘅花泥咧已經浸濕咗啦。咁你見到佢已經變咗做深綠色。咁我哋咧將頭先插好嗰個聖誕樹嘅 base 用竹籤同個雪糕筒 connect 埋一齊。咁我首先要將4個竹籤，大概正方形4個角，拮咗落去，然之後再同個聖誕樹上高嘅花泥 connect 埋一齊啦。咁我哋嘅聖誕樹個結構咧，大致上已經完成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插聖誕蟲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嚟插聖誕樹啦。咁我哋咧首先攞把鉸剪啦，將聖誕蟲剪咗落嚟先。咁剪咗出嚟嘅聖誕蟲咧，因為我哋要插落去個聖誕樹上面咧，你一定需要咧將底部嘅葉搣走咗佢，大概搣走1寸半左右啦。然之後你就可以插落個聖誕樹上面噶啦。咁插落聖誕樹上面咧都有少少技巧嘅。好，咁我哋將個聖誕蟲插入聖誕樹上面嘅時候咧，都要留意，我哋盡量咧想將啲聖誕蟲咧向下斜插上去嘅。如果唔係咧太平的話咧，成棵聖誕樹咧就會好橫噶啦。咁所以我哋盡量向下斜插上去啦。
我會建議咧，聖誕蟲由聖誕樹嘅底部一路開始向上插，咁樣比較容易預位置嘅。插聖誕蟲嘅時候呢，其實喺每一支嘅之間呢都可以預留多啲空間，咁樣有唔同嘅層次感，唔需要插得太過密嘅。我通常會插晒成棵聖誕樹之後，我先再慢慢去 adjust。如果個底部有啲太長的話呢，就可以再慢慢修剪佢嘅。好，咁我哋嘅聖誕樹咧已經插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 ready 做個 decoration 啦。我就選擇用熱熔膠槍去黐啲裝飾上棵樹度，因為比較容易控制啦、快乾同埋容易啲定型嘅。無論你用膠水定係熱熔膠槍，擠完落個裝飾上邊呢，最好 hold 住喺聖誕樹上面2秒先好放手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定型啦。好，我哋嘅聖誕樹咧大致上咧都已經裝飾完成啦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喺個樹頂度加條絲帶。好啦，將個絲帶加上聖誕樹咧，你可以用絲帶直接綁喺個聖誕樹頂啦，或者你用番藝鐵線將嗰個蝴蝶結綁好喺條鐵線上面之後咧，用鐵線綁喺個聖誕樹頂都可以嘅。好，你嘅 DIY 聖誕樹已經完成啦。咁呢棵聖誕樹點樣去打理呢？其實每一日記得用個水樽對住佢噴水，咁保持翻個聖誕蟲嘅濕潤呢，佢最少都可以 keep 到3個月嘅。咁之後3個月呢，佢會慢慢你見到啲聖誕蟲慢慢開始變暗啞啊，變灰色，跟住最後係會變啡色嘅。咁成棵聖誕樹呢，新鮮嘅聖誕蟲呢就會變啡變乾㗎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 DIY 短片啦。順帶一提，如果唔想喺花墟同人的買材料的話，我哋出咗個 DIY 聖誕樹 set， 包齊晒所有材料，直接送到你屋企。詳細情況可以睇我哋樓下 description box 度直接訂購。多謝收睇，祝大家聖誕快樂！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我哋下次再見。